雪地送外賣。唉，哇，好冇啊！後邊有車嚟，好冇？使唔使開咁撚快啊？你老母閪！哇，甩甩地尾啊！屌你老母啊！真係，哇，要慢駛啊！哇！而家行0.7個 mile 都要好耐時間啊！但係點都快過行路嘅。喂，屌你架車做乜撚嘢啊？哦，行2波線啊！2波，哇哇哇哇哇！屌你老母慢過，有乜理由慢過我架單車㗎？你老母閪！唉，冇撚揸車啦，行路啦你班仆街！14283。唉，去啲水濕下水先。屌你老味，咁咪唔撚掂啊！咁都捱鳩曬嘢。唔敢開快啊！唔好講少啊！個扭力太大咧，你就會打滑㗎啦，滑閪啊！真係，我冇臭閪真係。點解要出嚟咧？因為有獎金，因為窮啊！唉，屌你老母窮撚啊！真係仆街。唔撚柒你，屌你老母！非常哇！屌你老母鏟過去啲仆街，你鏟過嚟把撚嘅，屌你老母！啲撚嘢好撚閪自私嘅，屌你老母！踢撚曬中間，屌你老母臭閪啊！仆街！自私閪，屌你老母！自私閪！哇！車都唔可以咁快，更何況我呢架電動單車。哇！你唔好閪。屌你老母快啲仆街！點解仲唔撚行啫？屌你老味！望乜撚嘢啫？屌你老母閪！
見到啲雪都驚啊！屌你老味閪，不能咁撚快，亦都唔可以太過撚慢。哇！前邊，哇！屌你老母前邊先係危機重重啊！你睇下，浮撚晒啊！14236加。屌你老母14236加啲撚度加。Turn right on 36th Street, then drop off on the right. 14236街，慢入啊要屌你老母14236街。Drop off on the right. 14238，屌你邊撚度仆街！哇！屌你老母Yes. Thank you。粗口版送外賣，屌你老味，做撚到成塊閪咁樣樣，唉！1.2個貓，屌你老味路可唔可以好行啲？好，其實都冇咩路好撚好行嘅啦。我勝在冇車，唔撚理鳩佢。Turn right on 35th Street. 屌你老母阻撚住我行啊！係咪一定咁樣住呢？如果你話你真係想去，呢度冇鏟雪車可能，所以咧得啲車行過。哇！屌你老母真係，哇！海綿啊，踩海綿會點樣樣？浮下咯。行人路又唔撚得，屌你老母真係！我老婆上次都試過。
我而家要低速行。屌你老母！好撚遠啊，0.8個 mile 都，你睇下。可唔可以俾啲平啲路我行啊？唉，有朝有返啲水啊！哇！屌你老味，你睇下。又唔可以扭太大，扭太大油啊，唔撚掂嘅。上次幾乎小炒啦，唔係幾乎直頭炒撚咗小炒，甩尾跌撚咗落地下，好撚彩唔係快啫架車，但係都好撚重啊！成百幾磅，110磅啦，連買嘢食。屌你老味閪！In a quarter mile, make a slight right turn on 18th 平時 Avenue. 咧就行3科，而家行2科。其實反而我覺得咧，如果單車右軚嗰條仲好啊！唔知點解踩呢啲路，即係有啲濕滑啊！呢啲濕路反而好啲，但係都唔可以太快，因為你唔知邊度慢邊度快啊嘛。你唔知邊段路係有雪啊嘛。你好似而家，你睇下又有雪啦，所以你唔知邊條路可以快可以慢，你一定要保持平均速度。屌你有乜撚嘢車啊？頂車啊！屌你老味啊！ Make a slight right turn on 18th Avenue. 阻撚住晒，阿蛇婆都阻撚住晒啦！屌你老母！唉，沙膠龜真係唔好過住，屌你老味！應該出去打啲死嘅死線。喂，呢盞燈咁撚耐啊！屌你老味！後邊有阿蛇喺度，冇撚過啦！屌，阿蛇喺度唔好撚過，如果唔係好撚大兩鑊啊！唉，唔得啦！屌你，我篤公仔，屌你，哇！啲路又爛又有雪，你點撚樣玩啊？你睇條路，屌你老味！搞熱嘢啊！哇，熱嘢賽道啊！屌你老味！唉，屌唔好撚過真係。
應該隨時阿蛇又嚟啊！屌你老母，阿蛇又嚟啊！唔掂啊！阿蛇你又唔撚啱阿蛇， Just ahead turn right on 49th 阿蛇 Street. 我好撚慢噶啦！屌你老母！好似冇見過一班電動嘅單車經過喎，而家你睇下，但係冇同行喎。喂，幾多49間？我屌！ Turn right on 49th Street, then drop off. 1739，好撚快啊！屌你老母！啊！1739，屌你老母！喂，講撚咗出嚟，唔撚使驚。啊屌！屌好撚真 Uber 嗰個彈咗出嚟把撚啊！屌你老母臭閪！唉，想行下路啦，唔撚理鳩佢。呢度有得上點咪咧？我出唔撚翻去可能點解？邊度咧？屌你老母邊撚度啊！仆街！屌你老母閪！原來呢度有喎！屌仆街！睇下我而家去邊度先？我都好唔排嘅，屌你！OK，thank you。OK，happy。 Yeah, yeah, OK，thank you。 here, here. 喂，thank you so much，thank Head to your you。 pickup Good at night。 the Lal Express Chinese. 哇！居然有貼士喎，梗係有貼士啊！屌你老味冇貼士，冇貼士真係唔撚屌你啊！咁撚多貼士，5蚊到啦，屌5蚊。唉，唔係為咗貼士，為咗獎金嘅，為咗人人為我，我為人人都屌你老母！唉，做撚埋佢，去邊撚度？唔撚爭在。 Head to your pickup at Upside Craft Burger. 哇！你睇下呢個事咁撚樣，唉，呢度行唔撚到出去添，仆街！唯有行呢度啦。唉，喂，屌呢度行唔撚到出去喎呢度。哇！冇諗辦法啦，前無去路，後有雪花。哇！屌照去啦，唔撚你硬漢子嚟噶嘛？唉， Turn yeah. right on 17th Avenue, then turn left on 47th Street. 出翻條馬路先，唔好話玩。哇！屌你！哇！咁快啊！唉，食撚咗啲雪落去，撚掂啊！屌你老味！喂，呢個最撚好。佢叫我唔好走，唔好走。行啊！仆街！我基本上同行都冇撚分別嘅而家。喂！屌你老母點樣撚嘢？睇住啦撚樣！屌你老母！乜撚車牌啊？5070！屌你老母臭閪！手車咁撚屎嘅！屌你 Turn 老 left 母 on 閪嘅！ 47th Street. 屎撚到爆！我屌你老母閪！
哇屌！啱啦，打死火燈啊嘛！屌你老味，你唔撚掂打死火燈啊嘛，我冇得打啊！屌你老味閪！哇！屌你老味閪！呢度乜撚嘢咁撚凳啊！哇屌！哇！哇屌！甩尾啊！仆街唔撚掂啊！我屌你條撚嘢！唔得啦！我要走呢個位置啊！邊乜撚嘢？邊你老母啊？邊？睇我行得閒先，唉，有得行就行啊！哇！屌你老母閪啊！哇！呢度唔撚掂！哇！呢度唔撚掂，佢結撚咗冰喺度。唔撚緊要，好過行出邊，出邊好撚勁啊！哇！屌嘥好撚勁啊！哇！唉〜我行呢條路好過行嗰條路，冇辦法，借個行人路嚟啦。咁撚窄嘅，行馬路又阻住啲車，唉，又俾車搬。行人路又咩咧？冇人啊！冇人都要行嘅啦。哇！屌你老味真係，唉唔撚得，呢度唔撚得，呢度慢慢行。轉個彎先，屌你老味！哇！屌你老味！你邊我都冇撚用啊！屌你老味閪，我行唔撚到啊！屌你老妹條咩路嚟嘅仆街！哎呀！屌你老母！高先。唔好阻住人啦！屌！唉，行人路好啲啊！屌你老味！冇諗辦法啊！搵食啊！其實行人路都唔算犯法嘅，因為呢度係可以上行人路噶嘛，可以啊，只要唔好行太過快。唉，屌你老味！我唔撚理啦！屌你老母閪！我都唔撚想㗎，人人為我，我為人人都冇我嗌嘢。哇！屌你老味！啊！喂，又俾翻條路我行下得唔得？哇！又我係我都唔撚想啊！家陣
但係冇撚計。而家1度到啦，hello， 1度到啦，而家。哇！隻手好撚凍啊，而家唔知點解。落雪係凍啲。我屌！我屌你老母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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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唉，真係好撚崎嶇啊！真係。雪地，真係雪地啊！屌，喂，屌前面架車阻撚住我添，仆街今次。唔緊要，點都好過行嗰啲浮雪啊！浮雪好撚牙煙嘅。哇！屌你老母！哇！屌你老母閪啊！哇！ Turn right on 13th Avenue, then pick up on the right. 屌又係嗰間仆街，跟住行到嗰邊，屌你老母行到嗰邊，我自己行過好撚過，屌，停車先。唉，快撚啲行啊！屌你老母，屌你老母閪啊！完全係沼澤區，濕撚晒。冇諗辦法啊！屌快撚啲啊！好撚凍啊！48街，我屌你老味閪！屌你條褲！哇！屌你度點撚樣行啊？仆街！真係好撚閪嘅。Turn left on 48th Street. 鏟雪又唔鏟啲，呢啲最撚線啲冰嚟嘅呢度。啊！屌你老母閪！睇下有冇得行先。屌有得行行呢度啦！屌唔好搞咁多嘢。14大道先。 Just ahead, turn left on 14th Avenue. 好彩唔多人啫，屌！咪夜晚好少人出嚟嘅。Left on 14th Avenue. 你仆街啦！呢次行唔到添，唉！
暫時都未見到有車出嚟。日頭見到兩架，但日頭都落緊雪。日頭啊，能見度好啲嘅，夜晚就畢竟係睇唔撚到，又唔開得快。大家都慢㗎啦，屌你老味，我話撚知你啊！屌你老味！哇！去到咁撚遠，車柱，哇唔撚掂啊！應該佢翻轉頭先得，唔好接單啊，太撚遠啦！翻嚟好撚煩嘅。哇！有啲 scooter。嗱，我而家個扭力都唔算太差，太快亦都唔算太慢。低速行駛，低速行駛。屌你老母閪！我而家行邊度？邊度先？屌你老母，行翻嗰度。行人路係安全好撚多嘅，你知唔知？哇！好撚大風唔掂啊！嗱，咁樣我就可以慢慢行，唔係慢慢行嘅，屌唔好！今日一攞咗2個獎 ，OK 收工。112做咗幾多鐘？112做咗2個鐘零40分鐘。返屋企，屌你老味，返屋企，唔揾咗再做啦。返屋企。Head northwest. 收市點行啊？都係啊，2個、3個， quarter mile. Turn right. 2個，唔好要聲音啊！2個零鐘啦，送咗幾多單我都唔知送咗幾多，應該送咗都有冇10單咧？6單加4單，10單喎，10單2個鐘頭零40分鐘，10單，10單，哇！屌，點搞啊？哇！屌你咁真係〜轉彎都好，呢度第幾街咧？唉，唔好理啦，直行啦，直行返屋企。哇！而家啲雪地，屌你老味啲地燉撚到閪咁樣樣，屌你老母真係仆街！2個鐘頭零40分鐘嘅 active 時間，不過都係一樣，同我 online 時間一樣嘅。一 online 即刻做到而家，做2個鐘頭，未夠3個鐘頭。咁啊，112蚊美金算 OK 啦。平時做1日先至差唔多5個鐘先至咁多錢，因為佢有獎金啊！屌，獎金就係梗係爭取時間嘅，不過都好慢。唉，而家返屋企。哇！點樣行啊？而家14:55街喺度，揾條好行啲嘅街得唔得咧？哇！
今日本來冇諗住出嚟，但係唉算啦，都琴日又冇出嚟，今日點都要出翻嚟一次，唉拍片啦，係咪先？作為香港人，梗要拍片㗎啦，係唔係啊？警察都唔好喺度啊！警察都翻屋企吔屎。希望聽日勇敢啲雪就可以再做啦。聽日都應該都冇獎金啦，今日先有啫。啱啱唔係打完風，啱啱落完雪，我屌你咩塞撚住我仆街！塞撚住我點樣搞啊？就快到啦！其實私家車送外賣仲好啦，但可能啲有錢又都 cover 唔到，有錢可能唔係喎。今日2個鐘頭有錢應該都可以喎，但係都冇用嘅，你又冇位泊啊！你有啲車仲衰啊！啲車唔可以亂行嘅，小車行嘅，因為你保險都唔知點樣 claim 啊，cover 唔知 cover 唔 cover 到，同埋你雪地，唉，都好難搞，雪地又唔開得快，你有咩依喐，人哋撞你又唔係咁煩，覺得。早賺完100蚊算數，唔好賺咁多啦，唉。哇！哎呀！而家啲人有啲慘笑，梗係啦，佢哋要出車啊嘛。上斜好似好啲喎，上斜好似冇咁跣喎。我前面有嘢已經塞住。哇！好似凍好多而家，梗係啦，濕咗水啊！隻腳。哇！你都甩揼不平嘅呢度，唉。啱啱落完雪嘅一日又開工，人日。今日我哋呢度人日，喂屌你老母，阻撚住啦！鏟啊嘛，唔撚睇到，有冇諗嘢啊？屌你閪！哎呀！呢度係哇，冇問題。等下先啦。夜拍啊！咁點撚樣啊？屌你做乜撚嘢啊？好撚大支嘢咁撚樣，屌你老味！你唔好亂嚟啊！我有光影撚住你，我屌你個褪後把撚嘅，做乜褪後啊？有人喎，有人喎，OK喎，我都行，唉，呢個塞撚住㗎，唔好撚行呢度，你。
哇！揾啲水濕下先。塞車都有嘅，係塞車㗎。落雪先塞車，你搞到冇，因為窄咗條路啊，側邊全部都係雪，你就咁樣諗嘅。唉，巴士佬做乜撚嘢啊？巴士佬，屌你老母做乜撚嘢啫？啊！屌你老母臭閪啊！真係都唔揾生性嘅啲人真係，係要 double park 嘅。屌你老味，你睇下做乜撚嘢啦！屌你老味閪，你得幾斤都 double park？屌你老母啊！卡到把撚啊！屌你老母臭閪啊！睇下，全部 double park！屌你老母已經窄你 double park 卡嚟把撚嘅！屌你老母臭閪！全部唔係全部嘅，一部分咧，屌你老母閪！屌你老母行到隔條線，屌你老母！鏟雪9:17。6點零6點幾出嚟，6點幾出嚟。紐約就揸車全部泊街，泊街唔好處就係咁啦，你架車一定好撚殘，好撚殘之餘。落雪你睇下，要鏟雪啊！你冇車房，你唔係學加州咁樣，喂屌後邊好似有車喎，咪都唔好行人路啊！因為我唔知行人路咧，因為有陣時行人路可能佢冇鏟雪，有堆雪喺度咧。哇！頭先拍片有段路咧就係單車徑，哇！單車徑行唔到啊，好彩。有一條坑，有一條坑俾我行，如果唔係我都行唔到。嗰條坑仲窄過呢條坑，一條車胎痕。哇！唉，到屋企啊！血淚史啊！今日真係勁少人做，今日真係好少人做，冇乜人做今日真係。見到2架車啫，計埋我3架車，3架單車啊！唉，見前面都塞車，就行人路算夠數啦。哇屌！唉，屌你老味！行翻啲正常行人路，有都唔做啦，亦都安全至上。屌你貓真係唔識走啊！咦，有雪人喎，好似邊個砌咗雪人喺度啊？睇下雪人先，哇！雪人喎，睇下幾 Q 喎，好 Q 啊！喂！哎呀，塞住咗，唔
緊要呢度，我係手圖，而家手圖。屌你老母！呢度行緊行唔到，仆街行唔到。仆街仲要。OK， 返屋企。返歸啦，無經無險又到終點。哇！呢度層滿度，佢已經仆街好似。好啦，到啦，熄機。